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裝修佬。市面上有衝擊批，有電批，究竟兩者之間有咩分別呢？我而家手頭上咧就有一套 Works 嘅 WU907套裝，裏邊咧有一支 WU281衝擊批同埋一支 WU171電動批。我而家就準備咗幾百粒螺絲，大家一齊睇下佢哋有幾勁啦！WU171電動批佢嘅本身扭力比較細啦，佢設計用嚟咧係做一啲輕巧嘅工作，所以佢嘅機身上面咧係有扭力調節環，可以有效防止將螺絲扭爆或者係扭到塌牙嘅。而且佢仲有一個電轉模式同埋兩段速度調節，可以廣泛應用喺上螺絲同埋轉窿嘅工作上面。今次上螺絲用嘅木方咧係揀咗材質比較硬嘅雜木，對一般嘅電批嚟講咧係比較嚴苛嘅。但係 WU171咧竟然都可以上到169粒螺絲。我哋再嚟睇下 WU281 喺同電壓同電量下究竟有咩變化呢？衝擊批又叫做卜批或者係得批，因為佢開動嘅時候咧有高速嘅撞擊聲。衝擊批同衝擊鑽咧都係靠衝擊工作嘅，唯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後者向前衝，而前者就向左右衝。衝擊批就係靠每一次少許嘅撞擊力咧將螺絲收緊或者係扭鬆。呢一把 WU281 本身有107牛頓米嘅扭力，好適合應付呢一類高密度嘅材料，好似裝家私咁咧就尤其適合啦。所以咧用同一樣嘅電池咧 ，WU281 咧就有成195粒螺絲嘅裝配量。根據個比賽成績，又快又靚又好力咧就係衝擊批㗎啦，所以今次係佢贏嘅。但係你哋唔好以為咧普通電批冇用喎，佢原本個設計咧係用嚟做一啲比較輕巧嘅工作啦。但係今次係揀咗比較硬嘅木方，佢都仲可以上到169粒螺絲，所以佢嘅性能其實都好唔錯㗎啦。今日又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